Hello，大家好，高 Sir 翻嚟啦。今日想同大家講下關於二手錶買賣要注意嘅地方。因為之前咧好多人留言就問我，叫我講下關於買賣二手錶。咁我哋而家開始啦。點樣先知道自己有冇買貴到隻錶呢？其實呢個問題應該係喺你未買之前就問自己啦。正所謂貨比三家，你係可以去每一間鋪頭就住你想買嘅款式、佢嘅年份、佢嘅新舊程度、佢所配備俾你嘅零件或者配備俾你嘅配件，去比較一下佢哋標出嚟嘅價錢嘅高同埋低，咁先去衡量究竟你有冇話買貴咗啊，或者你係俾人哋買得平咗，咁去做比較咯。點樣先知道你隻錶係值幾多錢呢？其實而家腕錶嘅價格咧已經唔係局限於淨係喺香港比較香港啦。我覺得而家錶嘅價格已經係世界性。咁如果你哋唔希望去出邊鋪頭度睇，你希望喺屋企就做啲 research 去比較嘅話，你可以 click 上去一個網站啦，叫 Chrono24。咁上面已經咧係包羅萬有。有晒所有你喺個 market 度會有嘅錶，咁你睇到唔同人放唔同價錢，你可以去做一個比較咯。咁但係當然啦，嗰個價錢係會好參差嘅。咁同埋通常喺 Chrono24標出嚟嘅價錢咧，係會比起一般鋪頭見到嘅價咧會貴翻少少。咁你自己衡量一下，咁你就知道嗰隻錶係貴同埋平啦。第二樣嘢就係一般喺二手錶店度買錶會唔會有問題呢？會唔會話遇到佢哋賣假錶啊，或者所謂叫積木錶呢？咁如果以我個人嚟講呢，我又覺得而家賣一啲假錶嘅鋪頭呢就唔多啦。我覺得而家嘅鋪頭都係全部係好認真咁樣去做生意嘅。咁佢哋所賣嘅錶呢，咁多數嚟講都係真，因為長期做生意嚟講，如果你一次俾人發現到你賣假錶呢，咁以後就冇生意做噶啦。咁但係對於你話所謂嘅積木錶呢，嗰啲將好多唔同嘅年代嘅錶呢，佢哋會將啲零件咧拼埋一齊去做成一隻錶啊。積木錶如果喺新裝嚟講呢，就比較少出現呢一個問題嘅。咁但係多數會出現喺啲咩錶度咧？就係我哋所謂嘅舊裝錶啊 ，vintage 嗰啲款咧，佢哋會好多時因為已經揾唔到零件啊，咁所以會出現所謂叫做積木錶嘅情況出現咯。咁呢樣嘢就其實你一般對於新手嚟講咧，你好難去察覺到係咪積木錶。咁我覺得如果你會 concern 到有嗰個真錶或者係積木錶嗰個問題的話咧，我建議你就唔好考慮買二手錶咯，因為你真係冇辦法可以分得到佢係真抑或假，抑或佢係咪將啲唔同年份嘅零件擺埋一齊嘅。咁同埋集中啲去睇一啲比較新款啲嘅，咁就唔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咯。因為如果你真係發現到會有一隻積木錶或者係有一啲唔同年份嘅嘢放埋一齊呢，對於嗰隻錶嘅價格係大打折扣嘅。應該買有證書嘅錶，抑或冇證書嘅錶呢？咁我覺得就睇下你買隻錶係為咗乜嘢啦。因為買有證書嘅錶係一定係貴啲嘅，喺而家呢個 market 度。如果你諗住買隻錶係要嚟儲嘅，或者諗住要嚟投資嘅，當然啦，你就去揀隻有證書㗎啦。因為第日賣嘅時候呢，都會比較人哋會有信心啲啦，方便啲啦，因為有根有據啊嘛。咁但係如果你諗住純粹你買隻錶係要嚟自己戴嘅，亦都冇諗住要嚟賣嘅話，以價錢出發行先，希望平少少嘅，咁你可以選擇一隻冇證書嘅咯，因為對於戴係冇分別嘅。咁對於你買咗隻二手錶，如果係發現佢行得唔好啊，或者入水啊，或者有問題的話，咁點樣處理呢？其實分開兩個方向啦。雖然你買隻二手錶，行就唔會有保養啦，除非已經喺嗰個好新喺嗰個保養期入邊，你會有保養，咁你可以仍然攞上行度整。如果已經超出咗個保養期的話，你仍然都可以攞上行度整嘅，不過佢哋會收費啦。就算你嗰隻二手錶係冇證書，咁上行佢都會幫你去處理嘅。又或者係坊間有啲二手錶鋪，佢哋都會有一個維修服務，咁你就可以俾佢打價，咁睇下佢哋去做維修沒有要收你幾多錢，咁可以俾佢嚟搞咯。
對於有啲錶出咗好多年嘅，你會問應該買邊一個年份、邊一期嘅 model 係會好啲呢？咁假設啦，我用勞力士 Submariner 為例啦，咁佢由50幾年開始出到而家2022年啦，都講緊接近係有70年啦，係嘛？咁應該買邊一個 model 呢？咁如果你話好早嘅 model，咁我哋嗰啲就叫 vintage 款啦。咁一般嚟講，價錢都會好高啦，而家。咁同埋唔係好多人都會接受，因為你望落去就唔係咁新淨。咁如果對一般嘅新人嚟講啊，或者係你想帶住日日要嚟返工啊去街呢，我會建議可能你買啲10零20年到啦嘅款式啦。咁呢啲就比較容易啲去保養啊，或者容易啲去，但係價錢亦都會平啲嘅。有啲乜嘢係啲二手鋪頭或者啲鋪頭會好唔中意啲人客去做呢？咁我覺得好簡單啦，梗係講價啦，係嘛？佢標得10萬嘅，佢梗係期望你俾10萬去啦。咁我覺得講價係可以嘅，咁但係有個譜咯，唔好話人哋標10萬，你還人7萬，還人6萬，咁即係冇誠意，咁人哋梗係唔高興啦。咁多多少少，其實佢都預咗着量會減啲俾你嘅。咁但係講好價，鋪頭應承你話賣俾你，咁你要買㗎咯喎，唔好到時人哋減咗3萬，你又想減5萬喎，咁人哋就好嬲㗎啦。好啦，今日關於二手錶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關於二手錶有問題的話咧，可以喺下邊 comment 度留言，咁我會逐一去解答你哋嘅。咁今日到呢度啦，拜拜。